好，再一次掌聲鼓勵，再一次美女掌聲啊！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電話俾大姨，你好了，手機不要了。嚇，咁就完成咗今次嘅，而家唔止60人啦，嚟咗80幾人啦。我仲有呢條，呢個係咩？香港10大餅師孔師傅同我一齊合作嘅，多謝多謝多謝。好，嗱，今日咧嚟咗呢度咧，就同一個朋友啊，呢度老闆嚟嘅，咁我就嚟到呢度咧，就幫佢預備一個大約60人嘅自助餐啊。咁今日第一日啦，咁今日而家有啲咩咧？嗱，呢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呢就係叫蒙古羊架。蒙古喎，而家好興㗎。而家出邊咧，你食親嗰啲羊扒咧，都係呢啲嚟㗎。咁當然啦，你去到5星酒店嗰啲就俾啲紐西蘭啊或者澳洲你啦。但係你出邊一般食到嘅啫，都係呢隻蒙古羊架都得。嗱，咁我哋影埋少少，我哋點樣改咧嗱？嗱，點樣改咧？啲蒙古羊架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佢一排骨喺度嘅，我哋少嗱，咁呢度啦。嗱，我哋逐支骨咁樣改啊，影埋少少唔該。嗱，咁啊刀劏落呢度。嗱，嗰啲有個少少骨位嘅，我哋哼一哼佢。嗱，咁呢度咧啲唔靚嘅位，我哋改翻靚佢。嗱，呢啲甩出嚟嘅唔怕㗎，唔好嘥佢。咁呢個羊扒咧就可以得㗎啦，簡單啲嘅，因為呢隻唔使改到咁浪費㗎啦。咁我哋等呢度啦，嗱，繼續呢度又係咁啦，睇住。嗱，呢個位。呢有嚿骨尾位嘅，哼一哼佢，咁佢就可以褪到出嚟㗎啦。嗱，呢度唔得啊，係啦，係咁。嗱，咁呢嚿好靚喎，唔使改啦，唯獨是咧改個肥佢啫。咁呢一位就咁啦，咁係咪好靚？嗱，再繼續啊，咁我話俾大家聽，切一切佢啦，嗰嚿骨。嗱，呢度好靚啊，睇到啊，影埋少少俾大家睇下，係咪好靚啊？咁我哋唔使改啦。繼續咯，嗱，咁樣打斜刀，再嚟打斜刀喺呢度落，咁你就翻每一嚿啦，係嘛？嗱，打斜刀，少少打斜刀，就翻佢後邊嗰個厚度，呢個又係打斜刀，咁你就翻佢個厚度啊，嗱，好啦，嗱，見係咪差唔多啊？厚度睇到啊，好啦，咁就得咯喎。咁啊抌晒落去啦！呢度咧就譬如呢嚿厚得滯啊，我哋要改翻靚仔佢。同埋呢個咧，佢尾位有嚿骨嘅，我哋改咗佢，唔要。咁太厚啦，改翻啲位。呢啲少少肥位唔要。係嘛嗱，咁拍一拍佢嗱，咁啊，就算個邊位唔靚咧，我哋都可以整翻靚仔佢咁樣，得唔得？嗱，仲有呢度少少嘅唔要，睇手啊！咁就得啦嚇，喺呢度再改佢，因為啱啱。最邊皮嗰件咧就冇咁靚嘅，嗱呢度咧係咪靚仔晒啊？啊，嗱呢度咧再講，嗱佢離貨就咁樣嘅，咁樣兩支骨咁樣擒住，咁樣離貨嘅，一包嘅，啊，咁咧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支骨就係咁樣啦嚇。咁好啦，等陣間咧我就拍咧點樣去醃呢啲蒙古羊架俾大家睇，cut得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整呢個紅酒燴牛肉。咁今日咧我哋就用咗呢隻巴西嘅肉眼嚟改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巴西肉咧係比較平㗎啦，呢隻就係巴西嘅肉眼。咁因為咧你燴牛肉嘅時候咧就唔需要用到太靚嘅牛肉都得嘅，因為你燴嘅時候咧最重要咧你個紅酒啦、你個洋葱啦、你個香草啦各方面嘅嘢配合。因為你燴嘅意思咧，即係等於我哋中式嘅叫燜。咁咧，因為就算你啲肉差少少都好，只要你個調料咧係落翻靚啲，個份量適中啲，同埋你燜嘅時間耐翻啲咧，食出嚟咧一樣會好腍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哋就用咗巴西呢隻肉眼嚟做啦。呢啲就係咁。我之前咧嗱，呢隻就係啦，睇到嗱係啦。咁我之前咧就
用咗時間咧就將嗰啲頭尾咧，即係啲太肥嗰啲位啊，呢啲咧就改晒出嚟嘅。咁唔好嘥喎，唔係代表倒喎。我攞嚟咧就做呢個燒汁，即係燒牛肉汁。咁啊，以下落嚟條片咧我就會拍俾大家睇嘅。不過咧而家咧我就改呢個肉腩嗱，我分開嘅。咁呢盤咧我哋就設定喺度㗎啦，睇下切咗一粒粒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而家落咗梳打落去。即係飲用嗰隻梳打水啊！即係一樽樽嗰隻，一罐罐嗰隻梳打水，就用嗰隻梳打水咧嚟浸住佢先。浸咗之後咧，浸過夜，隔一日，我哋聽日先再醃嘅。咁好啦。咁其實呢個就我哋就切粒嘅啫，只不過就係呢個就冇乜技巧㗎啦。只不過就係話我哋就翻個大細切嘅啫。嗱咁啦，阿攝影師影埋少少俾佢粉絲睇下。咁一路咁切啦。嗱大細就咁啦，嗱就咁嘅啫。係嘛嗱，都係咁嘅啦。因為我哋紅酒燴牛肉咧，我哋都係通常都係切1寸丁方嘅，因為咧仲有好多步驟嘅。嗱而家頭先講咗啦，唔好意思，梳打水浸過嘢，聽日再醃嘅。咁我會拍多條片咧，點樣去醃呢啲紅酒燴牛肉俾大家睇啦。要而家咧切俾大家睇。嗱，如果太大件咧，我哋再開二，再咁切。嗱，咁就得噶啦，得唔得？啊，好啦，呢度就到呢度啦。開始。嗱，咁咧，我哋之前嗰段咧就影咗我點樣去切呢啲蒙古羊啦。嗱，呢度啦，呢度咧大約呢度有成接近呢度啊，接近係5K 嘅啦，5K 即係大約10磅到啦。咁改晒喺度啦。咁一般廚房操作都係咁噶啦。第一唔會戴手套㗎。咁好啦，我哋有啲咩咧？嗱，呢兜就係醃料啦。呢兜係咩咧？影埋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好。嗱，呢兜咧裏邊有啲蒜片啦，有啲露絲瑪利啦，係啦。嗱，露絲瑪利呢啲香草啦，有鹽啦，有糖啦，係啦。咁啊喺度撈好咗啦，同埋呢啲油咧係橄欖油嚟㗎，呢啲係橄欖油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將呢啲咧全部倒晒落去。嗱，唔好嘥啊，咁樣落好啦，抹埋落去啊，將我裏邊所有抹晒落去。好，咁呢個咧仲有少少嘅黑胡椒粉啦，嗱，你滲晒落去黑胡椒粉。咁我哋撈啊，嗱，咁撈。嗱，一般真正嘅廚房運作咧都係咁啊，我哋做buffet咧，我哋都係咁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撈，因為多啊嘛，你冇可能話逐塊咁樣去醃佢噶啦。咁我哋撈勻佢，嗱，睇下呢度，影埋少少俾大家睇下。睇到嗱，咁撈。咁我哋有晒醃過嘢喎。一定要醃過嘢，佢先至將嗰啲香草味啊，嗰啲各方面嘅味咧，走落去嗰啲羊扒嗰度啦，咁啊，得唔得？嗱，咁當然啦，醃咗過嘢之後咧，嗰陣味就香好多嘅。仲有咧，嗱，大家留意到咧，雖然我而家落咗鹽啊、糖啊、蒜片啊、露絲瑪利香草內啦，但係聽日到我哋要去做去出buffet之前咧，我哋會煎啦，煎咗之後咧，我哋會咧。煎一塊出嚟試一試味先嘅，咁如果啲味咧，哇！呢個現實係咁樣啊，唔緊要，繼續有個段啦嚇。個焗爐響鐘咧，呢個大焗爐響鐘咧就會斷咁啦嚇。好啦，咁啊繼續講翻到先，由佢繼續斷啦。我把聲夠大啊嘛，蓋到嗰個聲啦。好啦，咁啊咁嘅情形咧已經 OK 啦。咁我哋咧就雪翻入雪櫃，等聽日咧我哋自助餐出嘅時候咧，我再拍一段視頻俾大家睇。好。我哋而家咧處理緊啲波士頓龍啊，嗱呢啲係急凍嘅波士頓龍啊，咁你攞翻嚟啫啦，嗱咁樣嘅，咁我哋咧倒佢出嚟先啊，攞咗個網出嚟先，咁我咧嗰啲槓咧，我哋照樣攞翻出嚟先，嗱呢度有個盤嘅話，你做咩卡住喺度嘅？唔聽話嘅你，好啦，咁啊攞翻個槓啦，嗱啲槓喺呢邊，我佢卡住喺個網度嘅，啊，咁呢啲槓喺度啦，嗱呢啲槓網急凍㗎呢啲係。咁我哋點咧？嗱，呢啲咧就等間處理嘅。我哋啲槓點處理咧？通常我哋會係咁啊。嗱，跟住咧呢度會點啊？嗱，睇住啦，睇住整埋少少俾大家睇下。開一開佢先，嗱咁啊，裂開咗啦，睇下呢度裂開咗咯喎，睇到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咁樣。咁啲客人食起上嚟咧，咪好容易啦，一搣開個槓就食到啦，睇下。咁我哋會揼埋一邊嘅。嗱，呢啲凍龍蝦個身點處理咧？嗱，我哋會咁樣㗎。嗱，呢度咧。開咗好多喺度啦，咁我嚟嗱睇住影埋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喺呢度我哋揾個刀，喺度啊，咁我開咗啦，跟住調翻轉啊，
嗱，睇住個刀頭啊！嗱，即係有時咧你唔習慣，好容易整親隻手㗎。嗱咁樣，嗱咁開咗咯。好啦，開咗有個問題啦。攞啲俾大家睇先，你整翻呢度啊！嗱，睇翻呢度，睇到呢個好大撻啦。咁我哋搣咗佢，呢度有個爐，呢度好邋遢，搣咗佢，係咯喎。咁跟住好啦，我哋沖水啦。嗱，啲水喺度沖水，跟住咧睇下有冇啲屎喎。如果有屎咧，我哋沖一沖佢。啊，咁啊呢啲乾淨水嚟㗎，啊，通常咧呢啲酒店嘅水咧會有個濾水嘅，嚇，咁啊唔怕嘅。好啦，咁咧就一盤盤咧就放喺度啦。咁咧就預備定幾十隻，譬如你嗰日鋪飛人多嘅，咁我哋咪預好多喺度，我哋整到幾百隻喺度嘅，咁就係成個過程咧處理呢個急凍龍蝦咧，我哋就係咁樣啦。到時咧就會攞出去鋪飛個冰盤嗰度去俾客人食㗎啦。好，呢度入到呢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之前拍嘅視頻咧就準備啲海鮮啊嗰啲嘢啦。而家到咗第2日咧，我哋就開始預第2樣嘢啦，因為要連續2日預嘢，第3日咧我哋先正式嘅。而今日咧就係正式㗎啦，所以我哋今日一早就翻咗嚟咧，預備晒所有嘅鋪飛需要用嘅嘢啦。過嚟睇睇呢度，呢個係炒洋葱煙肉啊。咁我哋等間會出咩咧？我哋會出一個菜咧，叫做洋葱煙肉，就係煮呢個天使麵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因為份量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又要sorry啊，係分開嚟做啊。咁呢洋葱煙肉我哋而家炒定先，炒到佢香晒啦。咁嘅時間要比較耐，因為一大煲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大家同呢啲做法咧，同屋企做咧係完全2樣嘢嚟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煮餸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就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老。要睇下你煮俾啲咩人食啦，煮俾幾多人食啦咁。咁我哋而家咧，今晚咧，我哋就大約有60人嘅，同埋最重要呢班客人好犀利㗎，有世界10大傑青啦，有香港10大傑青啦，香港10大華人啦，咁啊好多呢啲社會名流嘅人咧，今晚會嚟出席㗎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就請咗呢個攝影師咧，即係佢幫我揸機嗰個咧，佢都係5星級酒店裏邊咧做咗幾十年㗎。咁我今日請咗佢嚟幫手嘅。咁嗱，呢度有啲蘑菇湯咧，佢已經，咁我哋已經打好咗喺度㗎啦。sorry啊，咁我哋咧慢慢將佢滾翻起，係啦。咁最重要咧，嗱，我哋有呢個大焗爐喎，呢邊睇下。呢個咧我哋俗稱叫做襟皮爐，呢個爐咧當年買翻嚟咧都要15-16萬嘅。咁呢個爐咧就專係用嚟做buffet係最好嘅，蒸啦、煮啦、燒啦，咁都得㗎。咁我哋咧就跟住一路繼續咧去預今晚嘅菜式啦。咁啊拍到呢度先，等間再拍啲嘢俾你大家睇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哋要烚定今晚有個洋葱煙肉咧去煮呢個天使麵㗎。咁而家烚定啲天使麵，一大煲烚㗎。咁呢個天使麵裏邊咧，因為我烚得多，咁我落咗鹽啦，落咗油落去煮佢。咁因為我哋要煮定咧，就唔能夠煮太熟，我哋大約係6-7成咧，咁我哋就夠。因為我哋今晚就再攞嚟煮嘅，咁啊而家咧係要烚定，因為圍數比較大啊，60人啊嘛，我哋得2個人做啫。咁所以咧天使麵咧，我哋而家要用個滾火，好慢嘅火去滾啊。咁因為通常一般整天使麵咧，你哋好難整嘅。咁啊，你哋想煮一個靚嘅天使麵咧，睇翻我個香港早嗰個視頻，其中有一條視頻咧就教大家點樣去烚天使麵。不過呢一個做法咧，就係大量嘅做法嚟㗎。咁我都拍俾大家睇，因為咧你哋應該好少見真正嘅廚房裏邊預buffet嘅時候嘅情形係點樣嘅。咁我哋過嚟影一影。嗱你睇，咁我要不停咁撩住佢㗎。咁我要咧嗱睇住，我要不停咁撩住佢，因為咧個接觸點咧，我知道佢大約生熟㗎啦。再去到咁長下咧，我試一試，嗱攞少少出嚟試一試。已經差唔多啦，我哋熄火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嗱佢放喺呢邊啦。呢度咧，我哋攞定個喱，咁咧就將烚好咗嘅天使麵，我哋倒落去，即刻要離水啊！睇到啊，即刻要離咗水。嗱咁樣，咁跟住咧，嗱我哋落翻喺度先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我哋要即刻咧加冰落去。盡快用嗰啲冰嗰啲凍力，要夠凍咧，等嗰啲天使麵咧即刻解咗凍佢，因為佢一路熱咧會一路入個心裏邊啊。咁你變相咗咧，如
如果你烚到半生咧，當你唔係坐冰嘅話咧，出到嚟已經7成8成，咁就好難處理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咧即刻用啲冰水嗱，用啲冰水撞翻落去嗰個芝士麵嗰度，用啲冰啊，咁嗰啲冰水溶落去咧，就能夠令到啲麵咧好快咁樣唔會降咗溫啊。咁你降咗溫咧，就保持翻我想要嘅大約6-7成嘅熟個溫度咯。嗱，咁啊今晚咧就準備buffet啦。等陣咧我再拍一啲預備buffet嘅視頻俾大家睇下，等陣見。嗱，我哋而家6點鐘啊，7點鐘就要準備好晒啦。咁而家開始咧就煎嘢啦。嗱，我哋有啲彩椒啦，我哋做呢個羊扒嗰啲跟落去羊扒嗰個盤度啦。咁啊呢啲彩椒啦，嗱呢啲。咁我哋之前咧我哋已經醃好晒㗎啦，醃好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煎啦。咁煎完呢個咧，我哋準備咧又會煎羊扒啦，亦都會煎龍利魚啦咁。咁啲湯咧我哋整好晒㗎啦。咁而家咧就逐步咧去就翻嗰個時間，因為太早整又唔得，太遲整嘅話咧又趕唔切7點鐘喎，所以咧都密鑼緊鼓㗎。再睇下一條片，得未？得啦。嗱，而家已經接近咗尾聲啦，過嚟影呢度先。呢個就係排骨嚟嘅，咁我哋燒好晒啲排骨啦，咁我而家要去切咗佢啊。嗱，咁我哋順翻個紋先，嗱呢啲紋我哋咁樣切。要順翻個紋切，因為比較難切，佢有個骨喺個骨底呢度㗎，咁我哋切咗佢。嗱，嗰啲骨底呢度。好。嗱，呢個係嗰啲豬肋排啊，嗱咁啊切咗先。好，等埋邊先，冇住，等我影埋咗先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將佢砌翻好佢先。嗱，咁樣砌翻好佢。好啦，咁咧。我哋將佢一盤盤咁樣等呢度啦，睇下呢邊。咁我哋咧將佢整好咗之後咧，突然間咧，我哋出部飛咧就放喺個熱盤度，翻熱咧就攞出去熱盤嗰度啦。咁你已經係準備開始㗎啦。呢度仲有啲焗扇貝啦，嗱呢度已經整備好晒啦。嗱，我拍晒成個真實嘅廚房裏邊。去預buffet嘅情形俾大家睇下，同你屋企煮餸咧係完全唔同噶，係咪比較亂啊？真係冇辦法㗎，因為2個人咧做50人嘅buffet，咁有10個熱盤，又有沙律啦，又有生果啦，又有凍海鮮啦，咁咧又包括啲汁啊、煮啊、飯啊，咁冚唪唥都係2個人做啊。咁啊拍晒成個過程俾你睇，大家咧會影一影出邊嗰個buffet俾大家睇嘅。轉頭再見。嗱，咁啊熱盤就出晒啦，沙律出晒啦，凍海鮮出晒啦。又到喺廚房裏邊咧準備生果啦，呢個西瓜啊，咁我哋嗱其實真係好繁忙㗎啦，我哋頭尾咧切佢先，好簡單㗎。其實我最重要咧唔係話點做俾大家睇，係將個真實情形咧拍俾大家嗱，我哋咁樣出啦，真係好忙碌㗎個廚房會。如果做buffet嘅時候咧嗱，嗰度有嘭聲㗎，喂冇電喎，唔拍，OK，繼續拍得㗎啦，邊時拍㗎。嗱，咁我哋已經咁樣準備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落盤啦。呢啲尾唔要啊！咁我哋就咁啦，嗱，放喺度，準備又係出buffet㗎啦，嗱啦，係冇排先。嗱咁啦，咁我哋又要預備定㗎啦。咁我放喺度啦，嗱，跟住我哋就會切蜜瓜啦，呢邊。嗱，跟住會切蜜瓜，又會切火龍果咁嘅，係咪好得意咧？你哋未見過咧嚇？好啦，轉頭再拍嘢俾你睇。嗱，跟住嚟，影咯。過嚟，Vincy，過嚟。Vincy，過嚟。
一路 pan 過嚟，一路 pan 過嚟，有呢個。冇影嗰度，因為出邊咧有啲明星喺度咧，我哋唔方便影啊，影翻我哋呢度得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預備嘅 buffet 啦。嗱，再睇翻呢度啊，兩個人做咁多嘢，就用咗大約係2日半嘅時間。而家我哋已經 set up 好晒啦，就等客人開始就得㗎啦。係咪成個過程好得意咧嚇？繼續，我哋翻返去啦，好啦。嗱，好多美女啊，其實咧，喂，影埋呢度先，好實況㗎呢啲。其實每一次嘅buffet咧，樓面嘅員工咧係好多嘅，有酒吧啦，有服務員啦，甚至乎有啲攝影師喺嗰邊拍攝緊啦。因為嗰邊有啲明星喺度，我哋唔方便拍，所以就唔拍俾大家睇啦。咁但係我呢度咧可以自己拍啦嘛。嗱，係咪好過癮先？好啦，翻返入廚房啦。好，再一次掌聲鼓勵，再一次俾啲掌聲啊！多謝晒，北大第一男歌手挺好的，手机不要了。嚇！咁就完成咗今次嘅，而家唔止60人啦，嚟咗80幾人啦。我仲有呢條，呢個係咩？香港10大餅師孔師傅同我一齊合作嘅，多謝。希望你哋咧點讚、收藏、轉發、撳個鐘仔，我哋就拍多啲視頻俾大家睇。拜拜。